呢個位咧就係成間屋最主要嘅軸心之一嚟嘅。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阿 Ken。今次翻呢個大平層嘅單位咧，我哋都差唔多去到完成嘅階段㗎啦。咁我都想藉住今集分享下少少嘅設計同埋做法。咁呢個係屬於一個餐飲區啦。咁牆身都沿用翻藝術漆去處理嘅。咁設計師用翻兩條不鏽鋼嵌入式嘅去做分隔。咁感覺上就冇咁單調，直至去到伸延到去呢個大門嘅左側。咁而呢個櫃咧就係呢間屋嘅迷你 pantry 位，係啦。咁完成咗都會做翻個雲石或者台面去處理㗎啦。咁台面都會可能擺翻個水機咖啡機咁，就方便翻戶主佢哋使用啦。咁咁啱呢個位咧就係喺客廳同埋餐飲區嘅中間位置，好合理嘅呢位。咁直至去到呢個位啦。咁呢個弧位咧就係正喺呢間屋唯獨是一個角位嚟嘅。咁就用翻弧位儲物櫃去修飾翻呢個包翻呢個弧位，即係包翻呢個角位。呢邊伸延到去而家呢個位，呢個位咧就係成間屋最主要嘅軸心之一嚟嘅。正如片頭所講啦，呢個櫃做一個 display 櫃，咁設計師咧都安排咗做法㗎啦。咁我哋以往咧就係用一個櫃體去處理嘅，通常一個 display 櫃。咁但係今次咧就用咗4條嘅獨立柱，再加木層板去拼合嘅，所以做法有啲難度嘅。咁設計師都特意揀咗一啲有反光質料嘅牆紙牆畫做背光背景加咗個背光燈，出嚟嘅效果有少少法式風㗎啦。咁我都想分享下呢個做法啦，因為4條柱咧本身都係頂天立地，所以裝嵌嘅時候咧係有難度。咁同埋度數度都好準嘅。因為同埋我哋都考慮埋點樣穿線點樣裝嵌維修都我哋考慮之一嚟嘅。所以我哋因為做完4條柱，逐一去拼翻入翻呢個層板落去就會難度高少少。咁至到轉彎位呢個咧就係一個屬於偏廳區。咁客人咧將來都會擺翻個飲茶嘅台喺度，做一個茶室咁樣。咁而兩邊個櫃體咧都會做一個對等胡桃木色襯翻地下㗎啦。咁而呢個牆背咧都用翻成間屋一個叫做花線嘅拼合做法。咁而中間位咧都用咗大理石去做翻一個暖爐位置啦，係啦。咁做完之後咧就感覺到就溫暖好多，同埋就有種家嘅感覺喺度。或者我哋講下客廳嗰邊啦。而呢個客廳區咧size 一定夠大啦。咁呢個位咧就擺翻梳化喺度，而呢個位咧就會加件大理石去做翻個牆背位。而你見到佢嗰個位都幾闊嘅，所以咧設計師都諗咗一個對等嘅儲物式做。而呢個大理石咧就呢個平面啦，做翻大理石。咁而呢個彎位咧都會用大理石去處理嘅。咁但係呢個大理石咧其實都有啲難度嘅，因為都揾咗幾間去問過，都唔係咁多間可以處理得到呢個彎位。咁我哋都最尾都揾到一間係要偷薄件石去做嘅。咁偷薄件石，再用第二物料偷輕佢，再喺現場做一個拼接打磨去完成嘅。咁所以呢個位都難度都幾高。咁做起咗，我哋都會分享下俾大家睇下。咁我哋直接行下嗰邊。而呢邊咧，呢對門咧就係入翻寢室區嘅啦。咁而呢埲牆咧就係啱正就大門對住嘅牆身位。咁我哋可以叫做佢當係一個 focus wall 咁咯。咁呢邊一樣係處理，用翻藝術漆去處理拼翻花。咁中間做翻個玄關嘅台就可以㗎啦。咁有時朋友嚟到開門就見到成埲牆，呢個都係一個主體嚟嘅。呢邊都係餐飲區啦，去翻。咁而我哋餐飲區咧都做翻個餐邊櫃，而餐邊櫃咧我哋做咗個對等式嘅 display 位。咁而中間都加翻個不鏽鋼嘅吊架，輕盈翻少少咁方便客人擺啲酒喺度或者同啲朋友可以品下酒都好方便。咁而中間呢個位咧就擺翻張2.2米嘅餐台，做翻啲吊燈。大家睇完呢條片有咩意見咧？不妨喺留言區講下。